呀，其實我係識得。我識得邊個？講啊！我啊，咪即唔係就係話識得佢啦。我冒住身大名裂嘅危險，扮到咁嘅死款，所謂何？完全為咗你啫。我啊，我哋冇見咁多年，你唔會話唔認得我係嘛？你係咩話？你唔認得我？咁再見。咪住，搞清楚先。菲菲，你咪識得佢㗎？咪嘈！你咪幸運星啊！嚟啊！你咪幸運星啊！幸運星咧嚇！冇錯，我係。你知嘛？我唔覺意。你就好一句唔覺意，可憐我由10歲開始就暗戀你、單戀你，搞到而家扮賊先入嚟見到佢。我係賊，咁佢係咩啊？佢就係偷心大賊。